哇，好撚痛啊呢度，屌你老母！OK，我哋講解下而家發生又啱啱頭先失智啊，開錯台啊，凍到失智啊，又痛又凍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啊！哇！講真，不能夠穿鞋子嘅道路啊，好撚痛。講真捱苦啊！我哋而家又似一個行軍打仗嘅體驗，係真係公幹。我哋啱啱揸咗粒零鐘水電咧，就去到一個荒島嘅地方，咁咧然後再行一段大概10分鐘赤腳嘅道路。OK，終於咧就嚟到呢個瀑布嘅位置啦。講真，現場當地人咧都凍到仆街。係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實測咗咧，泰國人咧係內熱唔內凍嘅。係啊，佢哋未試過咩叫凍埋一嚿啊！黐撚線，頭先咧係落住雨啦，然後俾啲水打撚到過嚟咧，好似槍倒肉咁樣樣。我哋第一日咧就瘋狂放曬槍淋雨彈咁樣咯，一路揸個水電，真係啲雨噗噗噗噗噗好撚痛。而家水底聲，因為係我入咗少水啊，嗰個電話少少波幅一定有啊。我哋第一日咧就瘋狂報晒啦。係啊。然之後今日咧又落雨啦，又濕啦，又凍啦。係啊。哇！入咗水啊！我個電話。係啊。好啊。咁同埋咧。OK。坐低喺度啊！你唔坐係咁樣嘅咩？而家觀眾 set 圖啊！咁樣嘅。到你。OK。啊！要撞我。好啦。OK。清唔清啊？而家？有冇 feel？ OK。幾好㗎。可以下個。OK，到我。OK，有啊。可以。OK，有啊，有晒。有啊得啦。仆街仲要攞咗呢個防水袋去裝嗰啲電話啊、錢啊嗰啲。濕撚晒。入撚晒水。濕撚晒。仲撚入邊浸緊溫泉。咧，如果你成扎 friend 一齊嚟呢啲地方咧，我覺得可以嚟玩下嘅。係嗎？但係拖女朋友咧就絕對不建議嘅。真係。我而家夾緊啲事業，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！屌你老母！我 feel 到我腳底會厚咗喎。你影下你隻腳啦，你爆晒光啊！你腳。我呢度唔係啊，佢而家濕咗水咧。好翻咪，但係你爆咗光。係啊。我腳趾公而家係受咗傷，係出緊血嘅。哇！好撚急呢度。哇！好撚急呢度。辛苦啊！唔係頭先咧，我哋揸水上電單車嚟呢個島嗰陣時咧，佢係周圍都好大霧啦。佢個能見度係極低喎，我想講。你見到紅色一點。你哋行遠少少咧，我已經見唔到你哋啦。好撚恐怖，你知唔知啊？遺失。係啊。係，其實頭先揸緊路電嗰陣時，遠少少已經唔見咗人啦。係啊，同埋個能見度真係太低啦，所以我唔敢鬆懈啊。我覺得恐怖啊，其實真係好極限啊！呢個運動。係啊。Oh shit！ 我啲身體機能已經係去到70歲。唔關事咯，屌你！根本就係好撚辛苦。唔緊要，今日係最後一日啦。我哋之後就輕鬆㗎啦。係咪翻港啊？唔係，知點解我將啲最好玩嘅嘢擺到去最後邊啦？如果你第一日仲玩咗呢個咧，你後邊有啲嘢就點位啦。梗係唔係啦？你大佬梗係最辛苦擺最後之後翻屋企翻香港休息㗎啦。黐線嚟㗎！你而家辛苦到甩皮甩骨咁樣，之後點玩啊？之後咪輕鬆超咯。我懷疑聽日病埋添啊！唔係講真，我病緊啊！病緊。你而家即刻落水保暖先啦！哇！好撚痛急到。仲撚恐怖喎！講真又係 feel 到我哋呢一世咧，
又係最撚痛苦啊！認真，我以前咧中學咧參加過軍訓嘅。係，都冇咁辛苦。唔係真事啊！你啲軍訓10分1，軍訓係廢嘅。軍訓係廢嘅。米少 set 嗰啲行程就係真係噴嘢啦。大家如果想鍛鍊身體咧，跟米少。俾個行程大家。米少。唔係啊！今日去俾我哋玩嗰啲嘢咧，玩到我哋唔撚想玩啊！今日咧我哋玩嗰個 Iron Man 嗰個啦。完未啊！我已經玩到咧，已經唔想再玩。人哋玩咗10分鐘啊，收咗。人哋玩10分鐘啊，跟住玩唔翻嘅。玩啊！30分鐘俾你嘅。係啊。30分鐘就係咁打，係咁打咯，係咁打。死咗雞翼玩咗30分鐘啦。係。我已經夠啦。感受咗。跟住我玩咗5分鐘之後，OK。OK，我哋而家咧終於去翻，即係離開咗個深潭啦，出翻呢個海邊位置。OK，咁啊，我哋準備咧就坐水電回程啦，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唔係鳩流流啊！我哋揸個水電咧，嗱呢度水電啊，你睇下，我哋目標係望唔到噶，望唔到㗎，即係唔係話你直衝100米就翻到去嗰啲地方，我哋係咁樣揸係要揸1個鐘先翻到去啊！係揸1個鐘頭水上揸1個鐘頭係撳實嗰個標速掣1個鐘頭喎。對中途係咁遇到啲大浪咧，係咁撞，屌你係咁撞到個袋咧，好撚痛嘅，你知唔知啊？看不清未來就係呢啲。我而家想落去屙多次尿先啊！你又海底屙尿啊？屙個尿先。OK。急啊又！如果唔係陣間冇得屙啊！拜拜。OK。俾大家望一望而家呢個環境。OK，因為咧而家咧海入邊嗰個溫度咧係暖過水面嘅，所以咧喺海入邊浸咧係會暖啲嘅，舒服啲嘅。喺水面就會病啊。OK，米少而家屙緊尿啊！大家知道點解同一時間點解嗰個溫差嗰個海底會暖啲啊？就係因為米少拋尿啊！睇下人哋玩得幾開心。會破傷風啊！我浸一浸啲海水先，消一消毒先。因為頭先俾個太仔陰臭咗，跟住我隻拖鞋停電啦，跟住咧佢就肥咗啲水落去我隻拖鞋度，我即刻仆街，屌佢老母！成個海黃色啊！點解海？你睇下見唔見我隻腳？高頻數啊！爛撚晒我隻腳趾公。勁痛。浸下米少啲尿咯，會唔會好啲？哦，個點？咩啊？唔建議用海水。我鳩頭先踩嗰啲地方仲撚污糟啊！沖一沖穩陣啦。我而家只有一個希望嘅啫，講真。希望係完整地成隊翻去起點，呢個係我唯一願望。OK。Yeah！ OK，nice。已經出發啦，佢哋。我哋係2個導遊。我靠咗少少急嘢先，早啲喺海底屙尿啊！揸住直播冇可能㗎，一出海就。喂，你上先啊！俾人睇下你出發。你撳咗，你套咗嚿嘢先，係啊，有安全掣嘅。See you！ 200過嚟。錯啊！
再見啦。